英倫銀行又減息啦，今次基準利率降到4.25%，按揭利率跟住跌到4%到4.5%，仲將錢擺喺銀行食息，out啦。而家醒目投資者都轉戰買樓收租，正回報率高達9%，真係瞓住賺啊！不過買樓都要識揀，專家推薦英格蘭北部嘅收租天堂，好似利物浦同諾定咸呢啲地方，租金回報輕鬆過6%，樓價同租金每年穩升5%，簡直係懶人投資法首選，可以玩爛屋變金屋嘅翻新項目。市場上成功案例唔少，伯明翰有間廢棄工廠，80萬鎊買入改造成 loft 公寓後，買到120萬鎊，18個月賺足30%。仲有個更誇張嘅案例，3間戰前唐樓改建成學生公寓，轉手賣俾地產基金，回報率高達25%。呢啲邊係普通投資，根本係樓宇魔法改造。專業投資者而家都瞄準翻新項目，目標回報普遍15%到25%。想入行，記住要做足功課，揾可靠嘅建築團隊同律師幫手。溫馨提示：雖然回報吸引，但都要計清楚裝修成本同時間，唔好淨係睇表面數字。正經講句，而家英國樓市機會處處，最緊要揀啱策略。穩陣派可以收租，進取派可以玩翻新，點都好過放錢喺銀行等貶值啦。最近仲發現個新趨勢，將舊學校改建成共享工作空間，回報仲高過住宅項目，真係諗頭多多。最後醒多句，投資最忌一窩蜂，要做就要趁早，等個個都話好嘅時候，可能已經係接火棒嘅時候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頻道，獲取更多英國實時資訊。